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QQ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同思思喺上海嘅 vlog。呢幾日嘅安排主打就係一個 chill 啦。咁出發之前呢，我哋都有 plan 大概大家想去啲咩地方嘅。咁第一站呢，我哋喺酒店 check in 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食咗個蟹黃麵先啦。咁我哋食嘢嗰陣時呢，已經係3點幾鐘㗎啦。即係你餓嗰陣時咩都好食，係咪狗屎都好食？因為好喎，真係食咩都好好食。一滴唔漏。不過呢碗蟹黃麵呢，係真係好好食嘅。呢個蟹膏嘅湯包呢，又真係超級 juicy。咁食完呢碗麵之後呢，我哋大家都覺得有少少漏啦，竟然俾我見到我最中意嘅博主推薦嘅呢間茶飲店啦，咁我肯定要整翻杯先啦，哈哈哈哈。之後我哋就出發五元路 City Walk 啦，沿路呢都係感受到上海秋天嘅味道，好舒服，好安逸。好似啲中環鋪頭咁。係啊，各種各樣嘅嘢都有，好多呢啲小店，好特別。係啊，就呢啲咁樣，好多呢啲咁樣嘅地方。哇，好正啊！全部都係呢啲咁嘅店。到咗呢間我收藏咗好耐、好有 sense 嘅中古餐具家居店，入咗嚟之後呢，就好似穿越翻咗去中世紀歐洲嘅感覺啦。聽店長姐姐講呢，呢度好多呢都係百年嘅孤品啦，好似感覺自己入咗博物館一樣。就跟那個衣服放在一起，好的，對，會安全一點。我哋而家去食個早餐先。第二日係去上海自然博物館，好靚㗎！我喺小紅書睇完之後呢，我係覺得好靚㗎。呢個係史詩波我瞓嘅。果然係全球排名No.1嘅博物館嚇，上下一共咧有5層嘅，聽講咧有嚟自7大洲1萬幾件嘅標本模型啦，完全係沉浸式嘅感受啊！B 呢一層嘅繽紛生命館咧，真係有啲好似行咗入嚟非洲大草原嘅感覺，近距離咁樣去觀賞咧，真係有少少大開眼界喎。推薦大家嚟啊嚇！咁沿住出口揾到新澤路行大概100米呢，就嚟到呢間3馬路麵館啦。係咪真係好正？哇！隔住個 mon 我都記得呢個麵嘅味道啊！呢度嘅麵呢係屬於好食得嚟呢，又唔算係好甜嘅本幫麵啦。而且佢價錢呢係經濟實惠得嚟呢，又真係唔錯噶喎。呢個鹹蛋黃嘅獅子頭呢，推薦大家嚟試下，真係好好食。咁食完麵之後呢，我哋就一齊嚟到鳳園路嘅呢間 Wooden Spoon 嘅 coffee shop 啦。我原本係諗住試下春山特調 dirty 嘅，不過因為某啲原因，我最後係冇飲到啦。咁店裡面嘅咖啡姐姐呢，就沖咗杯涼茶嘅咖啡俾我飲啦。咁我哋喺 coffee shop 度 hea 完之後呢，就嚟到莊園啦。莊園佢係一個上海比較有代表性嘅石庫門建築嘅地方啦。如果中意睇建築嘅朋友們，係可以值得嚟呢度行一轉㗎。玩攰咗呢，仲可以喺附近嘅步行街度行一行。咁我還是想試一下那個開心果。咁我就陪思思食個雪糕先啦。你睇下佢食得幾開心，你就知道佢真係唔錯㗎。咁食下就到天黑啦。我哋沿路一直向前行，就見到小紅書上面之前見到嘅呢個 LV 號。哇，原來咁大家㗎！
嚟咗上海嘅呢幾日呢，有種好特別嘅輕盈感，相對於過去30年嚟講，算係一種比較難得嘅體驗啦。旅行嘅意義一直喺我嘅認知裏面係開闊眼界同埋心境，真係有啲中意呢一種話走就走嘅感覺。沿路睇到同自己生活嘅圈子唔一樣嘅事物，可以聽到自然嘅風聲，唔會太快，都唔會太慢。人生最好嘅人設就係做自己，盡所有努力令到自己開心。原來即使係咁樣都可以好快樂。多謝大家收睇我上海快樂嘅流水帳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視頻啦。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！仲唔快啲關注我？